Thank you。大家都知我一路都係即係做歌手之後都係以個人身份去有幸去喺台上表演。但係唔知前一排咧，唔知點解即係有人會叫我哋媽媽哋會跳啲女團舞都嗰啲，好明解。咁啊，其實跳過嘅，即係喺香港都有同啲同行嘅都喺面玩過下嘅。咁其實我本身係一個男仔嚟嘅，咁係跳都係跳男團嗰啲嘢啦，咁都係跳女團啦，係咪先？即係處處方剛咁樣係嘛？做翻啲 man 嘢咁所以因為咁樣，我就覺得我哋既然我哋成個 LFT 係有咁多各式各樣嘅人才，又入得廚房出得廳堂，我覺得應該嚟一次機會俾我哋團隊入邊嘅其中幾位靚仔出嚟，我哋同台唱跳。咁啊，陣間我先同你哋介紹，或者佢哋自己介紹翻。以下呢首歌都係我首，大家可以翻講。喂，其實我唔係好知咧，即係如果有嚟睇過演唱會嘅朋友，即係知道我係其實偏多係跳舞歌噶嘛，即係都多嘅，我多跳舞歌嘅。咁你哋入嚟即係跳舞個 part 冇理由淨係坐定定咁喺度。明我意思嘛？即係我唔係要你哋起身，即係我覺得你哋有自由嘅，安全嘅情況之下，尤其是即係上面就同埋盡量當然啦，即係唔好阻到後排嘅觀眾咁可以即係大家可以興奮啲，好冇？咁啊，如果嗰啲即係譬如係以下呢一首比較係啦。可以俾你稍微喐動下嘅歌曲，你可以，我覺得係唔應該坐定定去睇演唱會。OK， 送俾你哋，one more time。蒙砌嗰首啦。